怖在線，翻去舊時嗰度。最近啊，發生咧1連幾單啊，喺呢度古洞北嘅一啲工業嘅意外啦。嗱，其實咧，即係呢啲古洞嘅地方咧，咁啊以前都係啲村落啦，又或者可能即係好多個墳地咁樣。咁而家要大興土木啦，咁會唔會涉及到有一啲可能係同宗教啊、風水啊、玄學有關嘅事件咧？咁啊，據啲村民講就係其中一個事發嘅位置喎。冇錯，就係喺呢個地鐵標誌後邊嗰個地方，喺嗰度中暑，咁佢就走咗啦。聽村民講嗰度好多墳墓㗎，好多墓地㗎。咁呢個村咧，其實就有一個土地公。咁呢啲係一個社蹟裏邊有寫明嘅話，陽世官刑須幸免，陰司法望總難逃。土地同石敢當有咩分別咧？其實我哋深入咗一個地方先。係啊，即係啲祖先嘅靈位都喺呢一度㗎嘛。係冇錯。咁如果你可能你哋都要遷拆啦。係。咁祖先都要搬㗎咯喎。係啊，冇錯啊。所以如果處理得唔好，嗰啲墳咧可能係有影響。絕對有。我哋而家有個村民喎。係啊，冇錯。我哋呢度就係古村嚟嘅，即係有嗰啲斜斜地嗰啲嘢啊嘛。因為日本仔嗰時咧，就聽啲老人家話，就拉晒喺度打靶嘅。哦，打靶場。我哋細個嗰時幾歲嗰時，成日聽到喊㗎，鬼叫好犀利喊。